以前咧，所有民族啊、部落啊、國家咧，都係拜神嘅，有神論，全部都係嘅。不過唔同形式嘅神，或者拜祭祖先。所以祭祀嚟講係一個重要嘅一環嚟嘅。咁所以咧喺中國嘅字嚟講，好多字咧都係士字旁嘅。單獨嗰個士字咧就係咁寫，做旁邊咧就係咁寫，一個冇學世。或者學無勢，我都唔好記得個名啊，正式係咩？咁啊，是寫實三個字啫，非常之簡單。好啦，剛才講過呢個廣場，呢個社區，咁呢個廣場咧，一般嚟講咧就有個祭壇嘅，或者樹立啲神主牌，或者圖騰。圖騰就係愛嚟標誌嗰個神嗰啲嘅代表嘅嘢嚟嘅。咁啊，差唔多所有古老嘅部族都有圖騰。唔同形式嘅圖騰，包括加拿大嘅原住民都有圖騰。咁啊，就喺呢個廣場度擺嘅。咁呢個咧就係通常有祭壇啊，啱搞嘅嘢。咁而呢個廣場咧，除咗係有拜祭之外咧，就係開會嘅地方。所以咧，亦都有個字眼出咗現嘅，就叫社會。社呢個社區嘅會，開會社會。咁逢喺社會上咧，即係意思上咧，就話大家有溝通交流、聚集、談過、傾過咧，就叫社會。所以亦都有所謂乜乜社會乜乜社會，但係咧就同原來意思係更加係複雜咗好多啦。而家嘅社會呢個解釋就包括唔同形式嘅主義啊，或者係方向喺裏邊。士字咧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嘅字嚟嘅。咁啊，而家喺小篆同埋古文咧，就係一橫一畫，然後三橫。呢一度咧就係其實如果係以前甲骨文咧係曾經出現過咧，係表示個天，天就係咁樣啦。上嗰個環短嘅，下低一環闊嘅就係天。喺古文，古文嘅意思就係喺誒大禹書之前出現嘅字。咁咧就係上嗰個環冇咗啦，就索性一環下低有三環。咁呢三環咧就正如上剛才講過，呢個同神有關嘅。咁佢就話上天以日月星去話俾你聽會發生咩事，即係話佢上天要用日月星嚟話俾你聽咩？舉個例，逢係個國運有問題咧，就有日食、月食。月食咧好多時咧就比較細啲嘅，即係誒咩災難啊、病難啊、山難啊，即係嗰啲大型嘅死亡人數咧，就通常同月食有關嘅。咁所以啲人咧就好怕日食月食啦，因為嗰個咧就係上天俾你嘅暗示。咁呢個係古人。點解我哋講呢個事就係覺得很奇怪咧？原來事字本來嘅字。本來甲骨文咧唔係咁樣嘅喎，很奇怪喎，所以呢啲人咧就開始懷疑呢個日月星去顯示呢個天象將來發生咩嘢咧？其實並非如此，因為呢度咧你睇咧，其實你會覺得似係一個地方上天有啲嘢灌輸落嚟，或者呢度咧上天有個柱擺啲嘢。上天有啲柱咁啊同呢個示字話，透過日月星去顯示個星，即係個國家發生咩事咧，係完全唔拉筋嘅。咁但係呢個咧，我哋又唔係文字學啦，所以就不加討論啦。總之，而家個示字咧，就如果我哋簡單去記咧，就係其實就係上天下都有日月星，咁呢個最簡單嘅記憶啦。
咁啊，士字咧就喺王羲之嘅寫法咧就係兩橫啦，三個三筆咧就係呢三筆，一筆兩筆三筆。啊，另外一個寫法咧，王羲之咧就係唔用一啲暗接點，用啲全部咧係直不楞嘅筆畫寫出嚟，啊明接點寫嘅。咁呢個都係個士字。喺草書嚟講咧，我哋好多時咧都係用呢個武學勢呢個寫法嘅，我哋好少用呢個寫法啊。主要原因呢個大筆唔方便啊，啊大筆唔方便。咁當然嚟講唔大筆唔方便都有解決方法嘅。好，先講王象，王象咧就規規矩矩寫個士字啊，寫個士字，亦都係用翻武學勢，亦都係武學勢。咁啊，唔同嘅地方。同孫過庭係有咩唔同呢？孫過庭係有兩種寫法，兩種寫法。但係重點咧就話，士字本來有三畫咁下低，其中一畫咧就簡略咗啦。呢個咧先寫一點，然後一個粉筆勢，然後咧撇翻上嚟過嚟。呢邊個點係冇咗嘅，就算用武學勢寫都係，佢係一點。冇咗一個豎筆嘅，咁即係話講咧，當佢做偏旁嘅時候咧，嗰三點係唔出現嘅，啊，係省略咗一點嘅。咁你大家記住啦，章草咧仍然嗰一點仲維持嘅，因為章草咧係基本上係冇省略，但係某個程度上嚟講咧，我哋覺得用筆勢去講咧，其實就冇需要寫一點嘅。咁呢個講咗啦喎，呢個部分個武學勢，好啦，社係咩嘢啊？社咧就話一個地方啊，有嗰啲拜土地、拜神主、拜祖先，咁咧就叫社。咁啊，佢咧就將呢個下低咧做個土，即係話嗰塊地方咧，嗰塊土地咧就愛嚟祭祀用嘅。咁啊喺王象急就章咧。佢當然非常之工整啦，佢個武學勢係寫足筆畫嘅，下低三點，兼且呢個土字係加一點嘅。咁呢樣嘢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噶啦，喺隸書都講過。咁啊，因為土字同個士字咧非常之接近嘅啊。如果兩個橫畫係差唔多長短，咁你點知佢係士定土咧？咁所以咧就避免啲咁嘅誤會咧，就索性加一點就係土啊，冇點嘅就係士。咁當然而家現今社會就唔理佢添啦，而家根本就土字就係咁樣，士就咁。佢點樣分辨啊？佢將嗰個橫畫一個拉長，一個縮短，呢個誇張咗一個上嗰個橫畫啊。咁啊，兩個位書法家寫呢個土字咧，都係考盡心思嘅，因為個土字咧就非常之考人寫，得豎筆同埋橫筆啫，乜都冇。咁佢就將佢啲筆畫咧，用個大筆咧做一啲曲線出嚟。咁王羲之就比較誇張啦，呢條曲線。咁啊呢個咧大家就比較容易理解啦。孫過庭咁你知道呢個係大筆剔上嚟就過，咁但係都刻意咧留翻個空位。咁當然嚟講，佢處理個空位嘅思維係非常之好啦。我都好中意啊孫過庭。你要呢邊有個眼。啊！呢邊有個眼，一個大眼，一個細眼，係咪？呢邊空，咁呢邊又窄翻啲，呢度又窄翻啲，咁成個字個變化係非常之好嘅。如果你問我，我覺得佢仲靚過王羲之寫一個類似橫畫豎筆嘅寫法。誒、好啦，剛才我哋神字就係講咗呢個士字嗰部分。個神係乜鬼嘢咧？咁原來呢神字咧其實係身。咁身係咩啊？身就係雷電之狀。咁啊，好多時候呢啲人咧就唔係好明啊，點解點解上海叫新咧？咁或者吳啦嚇，即係嗰個地方嗰啲人叫新，咁啊，但係好多人都唔係好知，原來新咧就係雷電啊，雷電啊，咁啊唔係新殖個新啊，係即係大家唔好誤會。咁呢個雷電嗰個形狀啊，金紋雷電嘅形狀。
好啦，點解會變到個新字出嚟咧？啊，呢個非常之有趣。原來咧，後來咧，呢個新字咧就要話俾你聽係同神有關或者祖先有關咧，就特登整咗個士字旁，將呢個新字咧就簡化咗，冇咁多嘢。但係去到小算咧就無神神咧，又整多好多東西喺度，上高就整啲，下低又整啲，咁啊搞到個字非常之複雜。咁啊喺秦簡咧，因為如果你咁寫咧，啲人手寫睇點寫啫，大佬。咁啊秦簡咧，將呢一嚿嘢咧就執個位，就將佢平排，就中間揸個豎筆，就變咗而家個神字嘅寫法啦。但係如果佢寫咁寫法咧，就分咗三橛嚟寫嘅。咁後來嘅人咧寫楷書，索性將佢全部連埋一齊，咁變咗而家個新字啦，就係咁啦。喺隸書已經出現啦，因為你咁寫你好難寫，同埋筆畫太多，咁啊形成呢個神字啦。咁啊神字點樣草法咧？我哋剛才都有提及過啊，剛才都提及過，分別喺邊度嚇？咁啊呢度咧就講新嗰部分啦。新咧本來咧阿王長有個鐵圍勢，然之後一個十字勢。咁啊阿孫過庭咧就將呢個口咧就一筆過啊，一筆過。然之後咧就一個豎筆啊，兩個新字都係咁樣同樣處理。個鐵為勢係一筆過或者兩筆啦，你可以講佢，咁就寫咗呢個神字啦啊，兜個圈啊。咁啊呢一部分就講晒啦，即係話是寫神三個字都講晒啊。唔知大家有冇咩問題咧？